你好，你好，又係我負能量啦。今次又介紹一隻限時免費嘅遊戲啊，就 Crowalt, Traces of the Lost Colony. 應該係一隻解謎遊戲，呢隻係就畫面咧大概都係咁樣嘅，誒、有啲簡陋啦，我覺得都不過免費都可以試下嘅。就去支援呢，就支援簡體字、英文，都可以試下嘅。免費嚟講撳下冇所謂咯。佢免費期好似去到台灣時間3月10號上晝1點啊，上晝1點啦。應 2D 嘅解謎遊戲咯，啲畫質免費試下都無妨，睇下古仔咯，可以接受嘅。好啦，睇到依度請訂，不過免費啊，訂閱免費訂閱梗唔使錢㗎，同我讚俾個 like 我。我有時間會介紹啲，我呢個頻道大概會介紹啲免費嘢啊、平嘢啊，同埋買咗啲特別嘢開箱俾大家睇，玩具啊之類啦。有時我會打下機啊，喺圖奇度打下機嗰度，打完機就 send 翻上去 YouTube 嗰度啦，大概係咁啦。你都可以去圖奇度揾下我嘅，我都係呢個名叫負能量力量嘅。可以去淘記度揾下我嘅，不過我而家依排都冇乜點開台，可能近排我都會開台打下嘅，我都會近排都有幾隻新 game 我想試下嘅，係咁啦，拜拜。